係緊人哋嘅鄉下。係佢鄉下真係喺條村嗰度，連個小賣部都冇嘅。小賢姐姐去買個餸。問題係呢頭家係你選擇嘅，佢嘅經濟條件就係咁樣。當初如果你嫌棄嘅，你就唔好去嫁。嫁咗嘅，我哋就要面對點樣去努力改變佢而家呢個現象。既然我冇辦法揾好多錢嘅，我就先要諗辦法嘅係去。如果我要揾好多錢嘅，我首先諗辦法嘅就係揾好多錢。如果你話我同佢感情唔好嘅，我首先諗辦法嘅係點樣拉近我哋之間嘅距離。你睇下邊個重要？你話我同呢個男人之間，我要拉近我哋夫妻嘅關係，我首先第一時間我就行去同佢一齊生活，我要走入佢嘅生命。但係你話唔係嘅，我哋都係其次嘅啫。我想揾錢先嘅，我要掛住我小朋友先嘅。我哋翻到去鄉下，然之後叫阿爺爺嫲嫲帶你喺嗰度揾嘢做，做到差唔多上幼兒園啦，你可以過去同你自己先生一齊做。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姐姐，我聽到，我喺度睇緊啲評論。你唔好睇評論，你睇我。啲人又話我懶，又話我成，我點懶啫？我帶住個女，自己帶住個女，一日做7-8個鐘、8-9個鐘嘢，晚上做手工做到12點幾啊！嚟，你聽我講，咁有咩用呢？你都提供唔到你自己生活質量，係咪窮則思變，變則通呢？點樣去窮則思變，變則通呢？要改變我哋嘅工作方式，提高我哋揾錢嘅技能。我唔係去做手工。我學歷又唔高，咁我帶住個女，我可以做咩嘢？點解直播間啲人要話我懶啫？我點樣懶？嗱，我又幫你去改變你嘅思維，好唔好？你冇學歷，但係你有手藝。你冇手藝嘅，你可以學。你識得帶小朋友，你可以做月嫂，你可以做鐘點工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，我聽到，我聽到。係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？我甚至可以做環衛工，係可以。我甚至可以做嗰啲臨時嘅清潔工。你話你800-900蚊，我都同你講過啦。小朋友可以放喺家公家婆嗰度，你走出去做，你依然翻去可以睇到小朋友。既然嫁得嘅就唔能夠嫌棄，首先你喺嫌棄嗰度，你已經嫌棄咗人哋頭家啦。我估計你同人哋家公家婆亦都相處唔好，係咪？佢哋都嫌棄我係一個已婚嘅。當初我同我老公結婚，佢哋都唔贊成，佢哋本來都唔中意我嘅。咁既然唔中意你咯，你要行去用你自己嘅行動，你話俾人知，我同你個仔係合拍嘅。人哋亦都可能接受你個小朋友，點會唔接受呢？個個人都喜歡，邊個唔想臨老可以帶下小朋友嘅？點解你唔願意俾個小朋友人哋屋企呢？咪嘈咪嘈，嗱，個小朋友你係可以放喺人哋屋企噶，你亦都可以同人哋融入人哋頭家噶。我嫁人唔係嫁一個人，你係嫁一家人啊！我講俾你知啊。我只係嫁一家人，但係佢哋屋企人佢都一直都當係我係一個外人。你先帶翻去啊！我翻去鄉下，每次翻去我都買餸、買水果、買啲佢哋中意食嘅嘢，但係佢哋都係咁樣啊！點樣啊？都係對我唔好，都係當我係一個外人。當你一個外人，佢趕你走啊，定係點樣呢？好似過年嗰時，我老公趕我走，跟住我就同我個家婆講，我話你個仔趕我走，跟住我家婆佢就話，佢叫你走你咪走咯。咁點解會令到咁樣呢？你首先你要做嘅，你唔係同你個仔，你同佢講呢啲嘢做乜嘢呢？你兩公婆唔啱，你諗住佢為你去評你係咪啊？你首先你要做嘅，你嘅情商低，你首先你做嘅就做錯咗。如果俾我呢，我老公趕我走啊，我首先要做嘅係我俾我家公家婆睇到我幾好嘅。首先我會做嘅，奶奶你邊度唔舒服啊？你幫我抱下個孫啦，我要做啲嘢啊。阿奶奶啊，你有冇缺件衫啊？阿奶奶啊，你想食啲乜嘢啊？
小圓姐姐，我翻去，我飯又係我煮，我衞生我又搞，佢係唔中意你就唔會中意你，唔係話你去討好佢，佢就會但係佢唔中意你，佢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佢係咪得你老公？佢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佢仲有一個大佬喺屋企。佢有個大佬喺屋企，但係人心都係肉做嘅，姐姐你要知道，你要融入人哋頭家先得㗎。喺你心目中，全世界嘅人都對你唔係好嘅。嗱，好似話我同你傾咗咁耐，你有冇發現你家婆家公嘅優點啊？你有冇發現你老公嘅優點啊？我老公嘅優點，佢咪對個女好咯。咁咪咯。咁你家公家婆嘅優點呢？我家公家婆嘅優點啊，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好少同佢哋相處嘅。所以咪就係咯，點解人哋唔中意你呢？就好似你唔識我，你唔了解我第一印象我俾你哋唔好。嗱，好似直播間嘅人咁樣，我第一印象我俾你哋嘅感覺唔好，脾氣差。但係點解你會中意我呢？係因為我搞嘢啊嘛，我搞笑啊嘛，我中意同你哋傾偈啊嘛。一開始你哋都憎我噶。係唔係啊？但係我慢慢的，我哋熟悉之後，我哋都中意大家，我哋做咗朋友。唔中意嘅唔係佢自己會走咯。啱唔啱啊，姐姐？佢本來就唔中意你，你點樣討好佢？好似我而家咁樣討好佢。你唔使討好嘅，你做好你自己就得噶啦，姐姐。嗱，我講咗咁耐。嗱，姐姐，我講咗咁耐，但係你不斷咁樣埋怨身邊嘅人嘅，你從來都係，你有冇見過我不斷咁樣埋怨身邊嘅人嘅？我知道我自己都有問題。你咁樣啦，阿姐姐啊，我俾你嘅建議即係話咧，我覺得你而家唔適合離婚嘅，你適合嘅就係點樣咧？適合嘅就揾份嘢嚟做。如果你話我堅持我要帶翻個小朋友嘅，你可以帶，因為你冇咁樣條件噶嘛，你就捱多年零，你再去考慮呢個問題。而家唔係我去考慮離婚嘅問題，係我老公要同我離婚，唔係我考慮啊，係你要同佢傾先得噶嘛呢啲嘢。是呀，我有辦法。最起碼佢會起訴都要一段時間噶嘛。嗱，我放你落去你嗰度好嘈啊，姐姐吓。好，非常之感謝。送首歌俾你啊，呢首歌叫做《刺傷》。你真係唔好離婚啊，知唔知啊？我明白。唔好離啊，你唔適合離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男人唔會差嘅。你咁樣講嘅。好。你有什麼資格